一個有冇人知啊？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實用。哇！有咗佢之後，我嘅安全感大咗好多。一個小禮物，其實我已經入晒翻嚟㗎啦，但係唔夠佢快擺落去我哋個禮物嘅 list。我而家喺度考慮用行政手法，我搶霸咗呢個位。喂，呢一個禮物咧係我啱啱去完歐洲旅行，我就覺得好好用，好需要，同埋佢俾我好大嘅安全感，即刻就買咗翻嚟咧，就係諗住做禮物啦，或者係送上送嘅禮物嘅。有冇人知道呢個係咩嚟㗎？我其實咧有俾阿蘇蘇睇呢個禮物嘅，佢 ban 我。OK，呢個知唔知係咩嚟㗎？酒店房門鎖，係啊，J Lo 勁啊！好啦，喂，呢一個咧，我啱啱去完歐洲，去完巴黎，Monica 送俾我嘅，好細心，真係我都唔夠膽話我夠佢咁細心。佢真係對於嗰啲細微嘢真係非常之細心。咁我哋就住法國 service apartment， 係酒店管理嘅，但係佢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嗰啲 lift 咧係唔使 access 卡，咁即係理論上其實有啲人入到個酒店嘅大門咧，其實佢撳 lift 就上到去你嗰度。咁我哋喺網上面睇到好多恐怖故事噶嘛，就係話譬如呢啲咁嘅門鎖咧，如果有人咧要喺真係要爆你咧，咁佢就喺下邊懟啲嘢入嚟，跟住向上一路攝，即係嗰個磁石啊，佢勾住呢個咧，一向下勾，咁佢就可以開到道門啦。咁於是咧點樣防範唔好俾人開到你道門去保護自己咧？咁樣即係加個好似防盜鎖咁樣咧，就可以用呢一樣嘢去做呢個防盜鎖，去保障自己安全嘅喎。我而家示範一次俾大家睇。咁呢個嘢咧好平嘅啫，但係我覺得咧，你要去旅行嘅時候咧，你唔知自己會住咩房 ，Airbnb 啊，嗰間酒店嘅質素唔知點咧，你都絕對可以帶埋佢嘅。咁係點用嘅咧？嗱，好啦，嗱，咁一道門咧，呢度有個位噶嘛。其實咧，佢如果要爆你道門咧，最緊要佢就開咗呢個位。咁掹咗呢個門鎖落嚟，開咗呢個位，佢就可以爆入嚟噶啦，係咪？偷你出咗去先至入嚟偷嘢都仲得喎。咁好啦，咁呢一個咧，嗱，大家見到呢一個鎖咧，佢有一個呢個咁樣嘅勾位嘅。咁而佢呢個位咧係會懟入去一個窿嗰度噶嘛，我哋就揾翻個窿，就係呢個窿啦。咁因為呢一塊嘢好薄嘅，嗱，呢個就懟入去呢個窿嗰度。咁因為呢塊嘢好薄嘅，所以咧佢咧係可以攝住佢咧就閂咗門噶啦，然之後咧呢度有一個橡筋綁住一個扣仔，你就將呢個扣仔咧咁樣買啲俾大家睇下。咁樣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就算有人咧用乜嘢開門，就算佢用鎖匙開門都好啦，嗰道門就會咁樣棘住，就好似一個防盜鎖咁樣啦。咁啊開唔到咯，我自己一個人喺度瞓咧，其實都會有呢個擔心嘅喎。咁樣鎖住道門就真係唔驚啦。其實我哋唔係話去到外國咧，你又租咗間房，有條鎖匙俾咗你咧，你就真係安全。你有鎖匙，可能佢都有鎖匙，或者係其他有人有鎖匙，或者佢會用一個方法叫你個門鎖咁樣。咁你嘅財物啦，甚至乎 passport 啦，甚至乎自己嘅安全都係，哇！真係都要諗下嘅喎。咁我覺得呢個好好喎，非常之實用喎，大家都好多機會去旅行啊，係咪？嗱，咁咧你自己咁樣扣住啊嘛，咁你唔用嘅時候咧，你就掹翻佢啦。你開門嘅時候咧，咁就攞翻佢出嚟啦。咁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好輕，亦都係好扁嘅一個不鏽鋼嘅鎖，咁就一定可以喺任何門都可以用到嘅。咁我都而家咧，佢都成為我旅行嘅小物啊！我平時即係收咧，我就會收佢喺化妝袋咯，即係去旅行嘅化妝袋。咁我就唔會唔見佢啦。佢係屬於化妝嘅一個類別。大家有冇覺得呢個鎖 O 唔 OK 啊？蘇蘇秒我秒得好緊要啊！咦，呢啲咁嘅嘢都冇用嘅咁樣。呢個門鎖係好嘢係咪啊？係讚，冇錯啊！真係有好多人嗰啲房門係冇得鎖嘅喎。喂，出邊街咧有啲廁所門係壞嘅喎，係咪？即係其實真係好多情況之下，你有咗呢個鎖咧，就覺得有用咯。我諗住攞嚟做禮物啊！外面嘅人有鎖匙有門匙都入唔到嚟，係啊，超實用啊，係咪啊？我都覺得係啊！哎呀，好多謝你啊！個鎖叫咩名？就叫鎖咯。呢個 lock 好好，你都想要好啊？咁我係咪要用行政手段去做呢一個啊？好容易明白哦！而家去旅行都要小心啲，同意啊！普通嘅小物，好簡單嘅原理，咁就但係實用咯。
同埋你哋唔使去邊度揾，有得賣噶啦，我會送俾你噶啦，現金券禮物咁咯，好唔好啊？即係呢啲小禮物咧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實用，同埋哇，有咗佢之後，我個安全感大咗好多，啱晒中意一個人旅行嘅人。係啊，啱啱同屋企人鬧交嘅時候，你要唔俾對方爆門，有人爆你門咁樣，屋企人會爆你門嘅。啊，咁你哋咁好反應咧，咁我就覺得係喎。我有時咧都喺度諗，蘇蘇都話唔中意，蘇蘇都好中意買嘢噶嘛，咁佢都話唔中意，係咪真係好多餘咧？咁樣，咁佢就話佢就唔中意咯，可能佢唔知點解咧。